Hello，我帶你大家去呢度，好大風啊！而家有好多花花草草，下邊有啲石係比較安全啲嘅。不過如果冇咗咧，就會一跌咧就會跌落地下噶咯。仲有呢度好香嘅，因為有啲花啊係。咁我哋主要係嚟呢度咧玩飛行喎。不過我哋仲未夠鐘玩啊，所以你就行一行就商場。呢度有少少藍色，好靚噶。我哋上去7樓，而家係第6樓。原來我哋係7樓咧，係嘢食噶。不過我哋而家唔食嘢。呢度仲有間咖啡添。呢度仲有一間餐廳。係，哇！呢度有棵聖誕樹啊，仲有2張凳添。行下有好多表示牌喺上邊，指示邊度喺邊，邊度喺邊。啊，好得意，好得意呢部機！呢部機如果你哋唔知行去邊，你就可以嘅。例如廁所唔知去到邊，你可以睇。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咁樣行過去廁所嗰邊啦。我哋而家會喺7樓落到去5樓。嗱，呢度就有一間時時香。哇，睇嚟咧好似茶樓咁，不過又有啲好 feel， 即係嗰啲牛肉啊，食嗰啲牛肉。哇！呢度仲有個嘢哦，呢度寫住滿分啊，真係。我哋會落多一層，因為咧原來5樓都可以食嘢噶。我哋講咗好多次，我哋而家唔食嘢住，因為食咗午飯啦。而家係要等到6點或者8點。